咁大家好啦，今日咧我就會介紹呢個星光少女嘅電子錶啦，我仲會開封同埋簡介一下咁樣究竟點整㗎啦，即係點樣校時間啊、配飾物啊咁樣啦。咁我首先就會用鉸剪開咗嗰啲膠紙先啦。等一陣啊，好啦，差唔多整好啦。好，得啦。咁呢度啦，咁呢度就要開咗㗎啦。呢度，咁呢啲喺邊度買嘅咧？可以喺奇趣天地啦、荃灣嘅。不過我去買嗰陣時咧，就係得返艾立啦，得返艾立嗰兩隻啦。咁樣我就唔知仲有冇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去買啦。咁呢個就係隻錶啦。咁呢度有膠紙搣咗，咁樣啦，就拆咗個套嘅。咁呢個就係隻錶啦，就係咁嘅。時間啦，就咁。咁呢個就係啦。今個月係6月就8號啦，今日。跟住咧，呢個就幾點啊？呢個咧佢隔離就寫 A 嘅 ，A 咧就係 AM 啦，上晝啦，咁樣你就要校啦，循環校多一次啦，就會變成 P 噶啦，P 啦。而家就我拍片嘅時間就應該係8點，唔係9點。咁就大概9點02分嘅啦，9點02分咁啦。咁我校快咗2分鐘，都方便啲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啲咧就係佢個配飾啦。呢個蝴蝶結，如果咧睇下你向邊度勾啦。如果咧呢個長嗰啲咧喺入面嘅話咧，咁樣咧呢個咧就可以攞嚟做裝飾啦。如果喺出面嘅話咧，我個人認為咧就應該就係可以箍住個錶帶啦。仲有呢張，呢張睇落就係說明書嚟嘅。係啊，就係個說明書啦。咁樣佢呢個咧就係呢個係講緊呢個點樣教噶啦，但我都講咗俾大家聽啦。咁樣呢個咧佢本來開封嗰時咧，之前咧就係有呢個紙喺度噶啦。咁樣但係咧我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就搣咗啦。咁呢個配飾啦，就教大家點擺啦。咁樣個配飾咧就係咁樣啦，呢度有啲大窿啊，大窿嗰啲咧係深深嘅，細窿嗰啲咧就可以攞嚟箍錶帶啦。咁視乎你中意點擺噶啦，我就個人中意個蝴蝶結擺入面啦，因為個蝴蝶結咧係大過個錶帶噶嘛，係咪？咁樣咧，如果擺喺出面咧，我就會覺得咧好容易會整跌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擺喺入面啦。因為正常人戴錶咧就係咁樣噶嘛，即係個時間去住自己噶嘛，係咪？咁樣咧，呢個隻兔仔啦，呢個係艾立精靈啦，通常我就會擺喺出面嘅。跟住有個艾立嘅手袋，噔噔，呢個咧我就會擺埋落去啦，呢度嘅。好啦，
仲有呢個，你可以自行擺翻落去啱你噶啦。我就係擺最細，因為隻手都幾細下嘅。哎呀，好難擺啊！好難擺喎。好難擺添。等我一陣啊。好啦，搞掂。咁樣咧，你呢度咧就咁樣呢度咧就，咁呢度咧就係咁樣啦，就呢度咁樣箍翻入去啦。好難箍添，等我陣啊。Sorry 啊。哎呀，搞掂啦。咁樣大概就係咁嘅啦。大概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樣大概就係咁嘅樣。呢個，哎呀，歪咗添又，煩啊，成日都歪嘅。咁樣啦。就呢度。又歪咗添，是但啦，咁大啦。咁樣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認住呢個標誌啦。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